好歡迎大家嚟到馬場大師學專攻尾場節目時間啦！咁今個星期咧將會咧跑禮拜六嘅賽事啦，即係聽日啦，咁喺端午節嘅假期上演嘅，總共有11場賽事，有草地亦都有2場泥地嘅賽事㗎。而今次嘅尾場咧就係一場3班16米嘅賽事啦。咁我望落去咧，其實咧一早咧唔算話真係好叻嘅場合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好似上個星期日嘅尾場咁樣啦，咁喜尊龍啊、綠野飛馳啊、藍莓之星呢幾隻係好突出嘅馬嚟嘅，咁所以揀馬方面咧都係圍繞住呢幾隻嘅實力馬。但係呢一場嘅尾場咧，一望落去咧，其實你話揀膽咧，咁啊都唔係話好容易嘅。咁好多朋友可能會拎超易穩啊、鐵金剛啊呢啲馬做膽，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喺場咁平均嘅賽事入邊咧，不如就向下啲冷門馬埋手啦。咁我自己又比較喜歡咧就係4號馬嘅君子傳承。咁上一場啦，咁啊跑初出啦，跑3班1400米嘅路程咧，其實個表現咧輸俾頭馬嘅光年魅力嘅3個零馬位就尚算 OK 啦，因為始終光年魅力喺3班1400米嘅能力都係比較叻啲、比較高噶嘛。咁所以呢個第7咧表現上咧都叫做唔錯啦，同埋咧睇下過程入邊咧，其實喺末段咧佢都係穩步向前之餘咧，其實咧一直喺內欄衝起上嚟咧都幾多唔順暢嘅，好多馬挨住佢啊，變咗衝起上嚟咧佢都有少少阻滯嘅，咁翻到嚟都叫做仲有啲追勢嘅話咧，我覺得對一匹初出馬嚟講咧叫做唔錯㗎啦。熱完身之後，增程跑1006米絕對合適嘅，因為睇翻呢匹馬嘅血統啊，同埋外地嘅賽績咧，都係跑啲比較長啲嘅路程會比較好啲。同埋喺血統上方面咧，呢隻馬咧似乎咧喺嗰個林地或者變化場地個賽績方面咧都幾好嘅。咁近期嚟講啦，咁你都知道啦，呢幾日嘅天氣都有啲雨啦，咁預計呢幾日都仲有啲雨嘅話咧，咁相信聽日咧都唔會話個場地咧會有即係突然間變得好快嘅情況㗎啦。可能偏慢情況之下，對呢匹馬嗰個跑法啊，或者佢嗰個腳法方面咧，更加啱呢匹馬㗎。咁今次排咗5檔，咁高通嚟嘅馬佬有時自購馬話好快嚟就可以嚟㗎啦嘛。奔放都有類似咁嘅情況嘅話咧，呢隻君子傳承咧，我覺得今次咧都有啲機會咧可以走得入嚟嘅。咁10零倍咁可以搏一搏呢隻咧，再呢匹馬做啲冷膽啦嚇。咁配嘅方面啦，咁金盛名區都要揀翻嘅，因為始終你嚟講咧，呢隻馬喺3班個表現方面咧一直都幾穩定啦，同埋咧喺上場咧喺個改變跑法情況之下咧都可以贏甩嘅情況，咁變咗呢隻馬咧喺跑法上咧更加有彈性嘅。望落呢場賽事方面，咁主要放頭馬咧都係嚟住呢隻飛輪布啦，或者係隻勁進光輝。而金盛名區咧，咁以往留後啫，咁有個咁好嘅改變之後咧，可能今次排10檔咧都可以咬到啲步速，跟翻前啲位置跑嘅話咧，始終識贏就識贏嘅情況之下咧，呢啲馬咧面對住一紮咧唔算話好叻嘅3班馬嚟計咧，佢就會有啲上風㗎啦。又有啲10倍啦，有啲賠率啦，同埋奧爾文騎啲重磅馬咧，點都係有啲優勢嘅。咁所以呢隻馬我都揀翻嘅。咁另外啦，咁熱門嘅超易穩都要揀翻啦，畢竟呢隻馬亦都係表現相當之準成嘅。喺季內咧，根本上咧都大部分咧都能夠咧攞到獎金嘅。係除咗初出嗰場跑第7之外咧，直落咧已經啦好多場咧跑入前5名啦，包括2場頭馬㗎啦。咁所以隻馬咁準，上2次上3班都已經有表現嘅話咧，今次排得比較好呢個檔位嘅話咧，個發揮方面應該都會較為理想啲嘅。咁所以隻馬咧，我只覺得咧都係機會馬之一，用翻夜馬配白嘅艾杜拿咧，應該都係今次機會馬之一嚟㗎啦。咁係稍嫌賠率方面咧就唔算話好吸引咁解嘅啫。咁所以咧都揀係做配腳啦。咁最後都係揀翻一隻啦，好似超易穩咁啦，一隻好準嘅馬鐵金剛，咁都係啦，咁即係叻就唔叻㗎啦，但係喺季內入邊咧跑咗好多場賽事方面咧，只係2次甩獎金嘅啫，咁其餘咧全部都有獎金㗎嘛，即係你買四紅彩嘅話咧，基本上咧大部分你冇佢嘅話咧就冇錢收㗎啦。咁今次用艾少禮應該會幫到呢隻嘅馬啦，因為呢隻馬咧其實都要啲硬功騎師幫手啦，排咗3檔亦都可以跟得較前嘅位置嘅。1006米當然我自己個人感覺上就冇1400米咁好啦，咁但係可能即係1400米要讓路㗎嘛，要俾啲咩綠野飛馳啊、至尊高超跑㗎嘛，咁佢要跑嘅話就唯有增程啦，係咪先？咁增程1006米，咁跑過唔算話好叻，咁但係對手亦都係好似相比佢嚟講咧，佢就表現穩定啲之餘咧有個好檔咧，今次應該贏就唔容易嘅，我覺得3甲啦、四紅彩咧點都要兜翻呢隻馬㗎啦，咁所以今次咧我都揀翻呢隻馬咧做其中一隻配腳，咁所以今次咧嗰個專攻尾場賽事入邊咧，膽當然咧就係隻冷啲嘅君子傳承啦，咁另外配腳方面咧，金盛名區啊、鐵金剛同埋超易穩咧都係一啲射程範圍邊嘅馬，你話其他馬方面啦，飛輪布今次形勢咧就冇上次即係原先應該放㗎嘛，其實就冇放到，今次應該會
放㗎啦。咁但係咧喺內側方面有勁進光輝啊，呢啲叫有啲快馬跑嘅話咧，咁東方飛影都有機會快嘅話咧，咁未必話個步速方面佢掌控得到嘅，所以咧重磅嘅話咧都係會下風啲。咁啊天威就泥地積上到嚟片跑草地嘅話咧，好似又下風啲咯喎。艾利奧啊，其中一隻放頭馬啦，可以放嘅馬啦，咁但係今場咁都幾多放頭馬嘅話咧，同埋佢個分亦都喺泥地上嚟嘅話咧，跑草地咧點都落下風啲㗎啦。情況等同隻6號馬勁進光輝都係跑泥地比較叻啲，咁啊但係上到嚟呢個路程草地咁對住呢隻對手咧，又會變得有啲下風啲㗎啦。堅闖今季咧泥地嘅表現就好過草地嘅，咁可能真係都要揾啲變化啦。咁泥地出唔到頭嘅話，試下填草啦，又睇下個情況又點啦。咁但係始終季內嘅績方面咧，都係大部分咧都係嚟自咧呢一個嘅泥地啊。除咗喺4班贏一場1400米草地之外咧，上3班之後咧一直都係泥地比較好啲嘅。咁草地究竟佢會唔會兜兜轉轉之後又會好啲咧？咁樣我覺得個機會上咧又好似一般少少啦嚇。咁啊，佳進年仲要少少時間適應啦。咁啊，瑞奇威風亦都有咁嘅情況嘅，兩隻自購馬咧都要少少時間俾佢適應下而家香港嘅環境。明亮天下又都好似跑唔翻咁啊！除咗初出贏咗之後咧，一直咧喺唔同路程入邊嘅表現咧都只係近而無威脅，但係近3場咧輸得比較遠啲咧，唔知隻馬係咪有啲問題出現咗啦？咁啊，輕俾佢唞唞咁，但係咧似乎都係咧排咗外檔咧都係難發揮啲嘅。同一線。亦都係俾啲時間適應下啦。暫時呢啲 PP 嚟講咧，咁啊都係慢啲㗎嚇。咁啊，東方飛影上緊3班咧，我覺得呢個機會上咧又係會下風啲嘅。畢竟呢隻都係4班比較叻啲，上3班咧都係真係捱打狀態嘅情況比較，即係情況就明顯啲㗎啦。咁啊12檔亦都唔容易跑嘅話咧，今場亦都唔揀住啦。咁所以今次專攻尾場方面啦，重複多次啦，膽方面就係4號馬嘅君子傳承，配角方面就1號馬金勝名區啦，另外就係7號馬嘅鐵金剛同埋9號馬嘅超易穩啊嚇。好啦，咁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 comment 啦、like and share 我哋馬場大小學㗎，咁啊記得咧訂閱我哋頻道啦，如果未訂閱嘅朋友，咁另外啦，今晚咧咁啊由於即係有啲工作關係啦，未必趕得切咧會做一個直播嘅，咁希望咧盡量趕啦，希望做得到嘅話咧，可能都會夜啲嘅時間，咁啊希望大家見啊，如果想即係做唔切嘅話咧。我同阿峰哥嘅 tips 咧都會透過咧我哋嘅YouTube channel 啦，喺一個嘅貼文方面咧就話翻俾你聽，今次我哋兩個嘅心水推介嘅，唔會甩咗我哋推介㗎啦。咁如果真係當然知一啲更加多我嘅 tips 或者我心水嘅話咧，記得加我群組啦。咁電話就係59892001，59892001可以 WhatsApp 咧嚟查詢嘅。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拜拜。